嚟到雪季嘅最後一日，突然間呢，我諗起原來我呢有個 binding 幾個月都冇用過，基本上係今季都未用過。今日俾個最後機會佢試下佢先，究竟 Burton 嘅 Step On 值唔值得留低啊？嗱，其實如果大家有用開 Supermatic 嘅話咧，都會有留意到咧，佢呢個 footbed 咧，呢度係有粒螺絲嘅，你要擰開咗粒螺絲啦，拆開咗啲塊膠咧，咁先至咧可以扭到下邊啲螺絲嗰個 display 嘅。但係咧Burton 嘅 Step On 咧就冇呢粒螺絲嘅，其實咧呢塊膠呢個 footbed 就咁掀起，你就已經可以咧見到下邊啲螺絲。上到山啊，要調校嘅時候咧都方便好多嘅。所以咧我真係唔好明 Supermatic 為咩事要多此一舉整多粒螺絲咧？哇，整到好實㗎咯喎！大家如果買 Step On 嘅鞋咧，最好咧比你平時買唔係 Step On 嘅鞋咧再細少少，因為 Step On 嘅固定器咧冇咗條帶啊，所以咧只要係有少少虛位嘅話咧，你都冇得救㗎啦。好。聽講有啲運動員咧喺練習嗰陣時咧就會綁幾嚿鐵喺嗰隻腳嗰度嘅，咁到比賽嘅時候咧，除低咗啲鐵咧就會咧跑得好快嘅。咁我今季咧大部分時間咧都係用緊一個比較重呢個 Supermatic。今日咧一轉咗用個好輕嘅 Step On 之後咧，發覺真係健步如飛喎。腳踭落先，成唔成功呢？OK 喎。之前呢，我都拍過幾條片呢，比較呢個 Supermatic 啦，同埋 Step On 嘅。咁有啲朋友咧質疑我呢，係咪特登偏幫呢個 Supermatic 呢？搞到好似呢 Step On 呢好麻煩咁樣喎。今日呢，我就特登去到雪場，實地咁樣測試一下，錄影咗幾次呢我着同埋除嘅情況俾大家睇，咁啊真實反映俾大家睇下，究竟係咪真係比 Supermatic 複雜少少嘅呢？嗱，如果你有懷疑究竟喺一個斜坡上邊 Step On 着同除難唔難呢？我可以話俾大家聽，唔難嘅，問題唔大。唔知係咪因為我見過鬼就怕黑啊？所以咧每一次咧入呢個 Step On 嗰陣時咧，都係唔係好肯定入咗未？咁啊結果咧都係要揼幾腳咧先至敢滑嘅。當然我都知道，其實咧 Step On 咧入嘅時候咧係會有4下咔一聲嘅。但係講真嗰句，你滑緊雪
周圍都有人，你又戴住個頭盔，頭盔下邊呢可能呢仲有頂冷帽，咁係咪真係咁容易聽到好清脆嘅4下咔聲呢？正常嚟講，你一踩入去，其實都係一個動作，可能嗰4下聲呢疊埋一齊嘅喎。我仲有一次呢，係前邊就卡實咗啦，原來呢腳踭係卡唔到喎。以我今日嘅觀察呢，我覺得我之所以入得咁難呢，可能就係因為我嗰個 binding 嗰個前傾嘅角度較得太大，咁於是乎呢，你腳踭呢就一定要比較屈曲多啲啦，咁先入得到。咁變咗呢，想腳踭落先個腳尖呢，亦都係相對難咗。早幾個月呢，我就試過呢個新出嘅 Face 嘅 binding 啦，咁都幾滿意嘅。而家呢都15、16，諗緊究竟好唔好喺 Marketplace 賣咗呢個 Step On 之後，籌啲錢呢就去買呢個新嘅 Face binding。咁唔知睇緊片嘅你會唔會有啲類似咁樣嘅計劃呢？如果有嘅，麻煩你喺下邊留言分享下。你認為換唔換得過呢？